嗱，而家咧我就行去呢嗰間超多人嘅博盛士多，超自然嘅一間嘢，湧晒出嚟嘅，睇下，超多人食煙、噪音，湧晒出嚟嘅，大小二便，call 咗警察都冇反應嘅，唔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完全係冇網管啊！嗱，我哋可以睇下陣間會唔會大呼小叫啦。係啦，嗱，我哋睇下成扎人喺度，真係，唉，麻鬼煩啊！睇下，超賤啊！嗱，睇下佢幾時喺度大呼小叫啦，又喺度叫噶啦，食煙啦，周圍屙尿啦，咩都齊晒。呢間嘢呢，同黑社會咁啊，又酒又剩，唉，真係難搞。分分鐘啊，成扎人喺度呢，又攞埋啲錢出嚟，都唔知係咪呢黑賭啊！賽馬會有賽馬會賭，自己有自己賭，真係好得人驚啦。係啦，報咗警啊，永遠都唔嚟嘅，真係完全唔知點解嘅，奇怪。總之一句奇怪。奇怪之中嘅奇怪，唔知，唉，就係 O 晒嘴，完全唔知。嗱，紅色衫嗰個女人呢，最麻煩㗎啦，真係唔知，超麻煩，係啊，勁麻煩，勁麻煩，係咯，好，去到呢度為止先啦，超麻煩嗰個女人，係啊。成個主腦咁樣，好麻煩。大大聲講嘢，成日賭馬啊，大大聲叫咧，我都唔知有冇酒牌喺度飲酒啊！圍埋晒喺裏邊，真係難搞啊！好，就係咁多先，拍住呢度睇下警方一陣間會唔會有嘢做。